各位標迷，你哋好啊！又係我 No.7Watch 豬仔。咁而家係夜晚嘅6點幾啊，可能好多標迷都準備同屋企人食飯啦。今日假日，好啦，咁啊鏡頭前面呢一隻呢，就係 Seiko 嘅五仔盾牌 Day Day 啊。咁前排呢，豬仔都介紹過呢隻錶噶，咁但係呢，好多標迷就買唔到啦，都有成個半月時間啦，應該有個零月時間，係5月幾嘅時候我記得好似係。咁啊呢隻精工五仔盾牌咧，真係豬仔嘅心水啊！因為咧呢隻精工五仔盾牌咧，拉個近鏡俾大家睇先。灰藍色嘅錶面啊，放射性紋嘅灰藍色嘅錶面。第一，顏色上面好特別先，有幾個特別嘅位置㗎。第二咧就係咧，佢係 day 嚟喎，但係有冇留意到個星期啊？係擺喺6點位置，而個日期就擺喺3點位置嘅 day 啊。通常咧星期同日曆咧，分開或者黐埋一齊擺啦，黐埋一齊擺就擺喺3點位嘅，分開呢個星期通常咧12點位，好少擺喺6點位置嘅。咁呢隻 Day 咧就係哇一隻好特別嘅擺位先啦，個擺佈。另外咧仲有個星期窗咧係全寫嘅喎，有冇見到啊？係一個全寫嚟嘅，通常而家寫簡寫 THU 咁樣樣或者 WED 咁樣噶嘛，佢寫全寫嘅，哇咁呢個又好特別喎，喺一隻舊裝精工上面啊體現得到嘅。好啦，再加上咗除咗顏色 Day 佢係一隻舊裝五仔精工之外咧，第三個特別嘅位置就係佢用咗呢個豬仔最中意嘅舊精工五仔嘅殼型啊，一體化嘅錶帶，好貼手嘅戴上去。好啦，咁啊嗱，除咗呢3個特別嘅位置咧，我哋睇一睇佢嘅時分針尖形嘅時分針，再加埋黑道後面嘅點點，有冇夜光先啊？好啦，我一齊嚟睇下個夜光，啲電筒係啦，睇下個夜光先嗱，哇好勁喎，個夜光都唔差喎，個夜光時分針加埋黑道後面嘅點點啊，個夜光都好勁嘅。好啦，再睇下咧。嗱，呢隻錶咧就用咗呢個 7S 嘅機芯啦嚇，7S26嘅機芯，21600嘅震頻，21石嘅，寫住 automatic 21 joules 嘅，係啦。咁咧跟住咧12點位置拉近少個鏡頭先啊。好啦，12點位置見唔見到咧？佢用咗12嘅阿拉伯數目字啦，6點、9點都係做咗阿拉伯數目字嘅，而嗰個字釘咧好突嘅，突起咗好多嘅，好立體嘅。個字釘咁啊，做咗一個光身嘅打磨啦，拋光嘅打磨。另外咧，再見到咧12點位置下面咧數目字下面咧寫住 Seiko 嘅盾牌啦 ，Seiko 嘅字釘先，首先個招牌，另外盾牌都係做咗字釘嘅，凸字字釘。嗱，呢隻錶咧就做咗呢個礦物嘅水晶玻璃錶面嘅，做咗灰藍色嘅放射性紋錶盤。咁啊，日曆咧就做咗白盤黑字嘅日曆盤嘅，你見到嚇白盤黑字嘅日曆盤都好清晰睇得到嘅日曆嘅。好啦，錶冠位置擺咗喺4點位置嘅，咁啊做咗一個拉推罐啦，冇做到螺旋式鎖錶冠嘅。隻錶咧就做咗50米防水，試下剔起個錶冠先。嗱，剔起個錶冠咧，7S 嘅機芯咧就冇停秒功能嘅，向上轉動，順時針方向校時間，嗱都比較緊緻㗎，校出嚟個感覺手感。好啦，半格就校星期日曆嘅，半格咧向下轉動，校星期。星期六就粉藍色嘅，星期日就橙色咁樣嘅嚇。橙紅色嘅，好啦，向上轉動，校日曆嘅，嗒嗒聲㗎，好好手感嘅，非常好手感啊！咁啊，嗱星期咧佢就半格咁跳嘅，見唔見到？全寫半格咁跳嘅，嚇日曆就一格一格跳。好，校完晒之後撳翻俾一個拉推罐。咁原礦物玻璃錶面嘅圓邊位置咧就做咗光身嘅不鏽鋼嘅銀色嘅光身不鏽鋼。咁啊做咗拋光嘅處理嘅，你見到咁拉翻遠少個鏡頭先。好，錶腳位置咧就做咗呢個拉絲嘅做咗呢個光身嘅不鏽鋼，係啦，光身嘅不鏽鋼。咁啊做咗一體化錶帶嘅嚇，咁啊延伸到側邊嘅部分咧都做咗拋光嘅處理嘅。咁錶腳咧個耳仔位度特別闊嘅個 cutting 係啦，咁佢就冇做耳冚嘅。咁另外咧左右兩旁咧都有個錶窿，方便你自己換錶帶嘅。好啦。錶帶方面啦，兩旁做咗光身，中間做咗拉絲嘅。嗱，好多時倒轉嘅，兩旁做拉絲，中間做拋光喎。呢個咧就反轉咗，兩行做光身，中間做拉絲嘅。好，錶帶咧就做咗呢個鋼片帶，但係厚身嘅，成條錶帶都厚身嘅，好挺嘅。同埋佢一體化錶帶咧，本身糊糊地落嚟咧，好貼手嘅可以。好啦，
錶扣方面啦，嗱，錶扣咧就有 Seiko 五仔嘅盾牌 logo 啦，做咗蝕刻嘅，摸落凹凹凸凸嘅。咁啊做咗拉絲花紋。我打開之後咧，銀色嘅光身薄橋。好，睇埋個錶底先。錶底咧就做咗呢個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啦，嚇，做咗拉絲花紋嘅。咁啊嗱，寫住 7S26嘅機芯啦，係啦 ，stainless steel 啦。咁啊螺旋式嵌入嘅底蓋，咁寫住 water resist 5個巴嘅防水啦，係啦。咁隻錶咧就係日本機芯啦，中國組裝噶啦。好，反翻過嚟俾大家睇先。嗱，隻錶咧真係嗱，豬仔老實講都推介咗唔少嘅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啊！呢隻 Day 咧真係好正好正嘅，我自己覺得嚇，好值得擁有呢隻舊裝嘅五仔精工嘅。呢隻 Day 因為佢真係嗰個星期全寫好少啊！你見豬仔就算介紹 Day 都好啦，好多時都係簡寫個星期，再加上喺6點位置嘅星期灰藍色嘅錶面係好少嘅。咁啊，同埋個 size 咧都好切合咗今年嘅潮流啊！呢個 size 咧個錶徑咧就37mm 嘅錶徑啊，37mm嘅錶徑，而個厚度咧就係10mm 度嘅厚度嚇，10mm 多啲嘅厚度，10mm 未到嘅。好啦，穿上俾大家睇咩感覺先。嗱，成隻錶咧戴上去咧好貼手嘅，你見到好貼手嘅。好啦，豬仔推介呢隻舊裝精工五仔盾牌咧幾多錢？噔噔噔，好啦，868蚊，同1個幾月前咧豬仔拍咧就係一模一樣嘅。咁豬仔今次咧就攞咗5隻現貨翻嚟嘅。咁咧如果有興趣錶迷咧，下個禮拜咧豬仔再有多4隻翻嘅，咁總共9隻嘅。咁呢個 Day 嚇，今次就真係揾得到啦，係揾咗好耐，都成個月有多啦。咁好啦，如果中意呢隻錶嘅錶迷咧，就唔好錯過豬仔呢條片嘅 Day 嘅五仔推介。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個推介啦。咁啊記得喺呢個標題嗰度有豬仔 WhatsApp 電話，可以 WhatsApp 俾豬仔又得，打俾豬仔都得，係話俾我聽你中意隻手錶，想喺佐敦店攞定荔枝角店攞，好嘛？灰藍色嘅Day。好啦，咁啊中意呢條片嘅錶迷記得俾個 like 讚下豬仔啦。豬仔好努力，每日介紹唔同類型嘅筍錶俾你哋嘅。如果未訂閱我 channel， 記得撳埋鐘仔訂閱。800零蚊真係呢隻錶真係值得擁有，好正好正，我自己覺得。灰色嘅放射性紋 dial， 再加星期日曆嘅 Day， 星期仲要全寫白盤黑字喺6點位置嘅星期，1269嘅錶面嚇。咁希望你中意豬仔呢個舊裝精工五仔盾牌 Day 嘅推介。咁我哋下集見，大家節日快樂，拜拜。